Hello，大家好，我係曉晴啊。觀眾朋友都話有冇啲平靚正嘅單位啊？今日咧曉晴就滿足大家嘅需求㗎。嚟到二期生南去南區，第一個價錢好平，25萬可以買得到一套78方嘅三房。第二個咧性價比高，全新未入住過嘅單位。第三個咧就係仲帶埋一個大露台添，就係我嘅一個左手邊啦，二樓嘅一個單位啦。除咗自己嘅一個露台之外啦，仲可以帶埋出面嘅露台咧，10幾個方一齊嘅嚇。所以咧呢套單位咧，佢嘅一個食平靚正咧都係滿足晒㗎啦。OK， 而家咧跟住曉晴嘅腳步咧，直接上去睇下呢層單位。而家曉晴嚟到呢層單位啦，雖然話係2樓嘅高度啦，但係我哋望出去咧可以睇得到小區嘅園林同埋一個水景嘅。呢邊咧佢嘅朝向咧都係屬於我哋西南向嘅嚇，都可以做得到南北對流嘅情況啦。咁咧呢套單位最大嘅亮點咧就係除咗我哋嘅露台之外咧，大概6個方嘅，同埋咧呢邊出邊嘅話，大概嘅露台面積咧都有7個方。後期嘅話咧，我哋中意種花花草草嘅朋友仔嚇，可以同我哋嘅物業咧溝通下，俾一啲茶水費係咪？我哋到時候咧喺呢邊開個門出去咧，就可以種下花花草草啦。注意安全就可以噶啦。咁呢邊嘅話，到時候咧都去封埋個窗啦。改個門出去啦。咁呢邊咧就可以做翻個茶台啦、休息區啦，都係完全冇問題嘅，顯得成個空間咧會更加大噶啦。咁呢套單位咧，業主咧除咗收樓嗰陣時翻過嚟一次，基本上咧都係全新間屋未入住過嘅狀態啦。首先咧單鋪都未換㗎嚇。咁最真實嘅狀態，而家咧差唔多下晝6點鐘嘅時間啦。我哋嘅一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首先佢嘅一個牆面啦，都係保持得唔錯啊。就除咗呢個位置就有啲甩灰啦。咁後期咧，如果自己咧重新裝修翻嘅話咧，去油翻白色嘅漆會比較舒服啲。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啦，擺翻個4人位或者係折疊型嘅女人位都係冇問題嘅。我哋嘅一個客廳咧，可以擺翻個三人位嘅大梳化都 OK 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廚房嘅位置，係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啦。就呢個廚房咧中規中矩，佢嘅一個大細就啱啱好2個人可以喺呢邊操作下都冇問題嚇。2扇嘅一個通風嘅窗，擺翻個3門嘅雪櫃位啱啱好嘅一個空間㗎啦。地磚呢啲咧都係好新淨嘅，就唔會話出現嗰啲起翹呢啲問題。咁78方咧係仲有配一個入戶花園嘅。咁呢個入戶花園咧，大概都係有差唔多5個方㗎啦嚇，都係之前嘅機械鎖啦，之後可以換翻個密碼鎖。咁呢邊咧都係屬於一個地磚啦，同埋個牆面嘅瓷磚啦，都係好新淨嘅情況下，冇跌落呢啲問題。同埋咧，我哋嘅呢個天花板都係好新淨嘅。咁後期咧喺呢邊嘅話，都可以封埋個窗啦，我哋嘅熱水器同埋燃氣錶咧，就安喺呢個位置。或者咧後期嘅話，將我哋嘅一個洗衣機擺喺呢個位置就可以㗎啦嚇，做翻一列嘅鞋櫃。OK， 咁而家咧去到睡房區睇下，呢個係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嘅話咧，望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園林景觀㗎啦。同埋咧，到時候如果咧喺出邊種下花花草草仲可以睇到出面嘅一個花所以你中意植物嘅朋友咧，帶埋呢啲露台比較舒服啲㗎啦。OK， 咁呢個細房嘅話，一樣咧都係佢嘅一個木地板啦。可以睇到呢個木地板嘅話，就係暫時呢邊有一塊細細地嘅。就有啲起耀㗎啦，後期嘅話收咗樓之後咧，可以重新整一下，或者咧全屋換翻個瓷磚咧，會更加襟用嘅嚇。咁對面嘅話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咁呢個洗手間咧都好乾爽嘅。首先咧佢嘅一個天花啦，都係好新淨，冇甩灰嘅一個情況。包括咧呢啲玻璃，哇真係新淨啊！冇住過就係咁㗎啦。呢度咧仲會反光添。咁呢邊嘅一個瓷磚咧都係全部咧都好新嘅。就講下衞生就冇問題㗎啦。呢邊嘅一個洗手台啦，如果後期覺得唔夠高嘅話，都可以換翻新嘅一個，大概價位都係1500蚊左右。咁呢第二間睡房嘅話都係 OK 嘅。首先啦，呢邊望出去咧就係對面嘅一個田園景觀，嗰邊咧就係一個荒廢嘅一個田園啦。因為基本上我哋本地嘅村民好多都唔耕田啦，唔種田啦，所以咧呢邊嘅一個景觀咧都唔會話受影響嚇。擺翻張米半嘅床做到一個兩邊落床，隔離嘅話可以擺翻個
3到4線嘅衣櫃都冇問題嘅，或者重新設計下。咁最後一間咧係我哋嘅主人房。呢間主人房咧係帶埋一個落地玻璃窗嘅轉彎角嘅，哇，好有嗰種上海洋房嘅感覺嚇，有一種樹景嘅一個 feel 啊！因為我睇好多朋友咧揾就要揾呢種有景觀嘅，或者租都要租呢種樹景嘅一個 feel。成個白色嘅呢個紗簾，如果掛上去咧，哇，真係好有感覺啊！都可以擺一個1.8米做到3邊落床嘅位嘅。我哋地板嘅話咧，暫時都係睇到咧，都係好乾淨嘅，都好企理嘅，譬如話起翹啊呢啲問題。咁呢邊個位置咧都可以擺翻個4線嘅一個衣櫃啦嚇，做到頂㗎啦。OK，咁我哋攝影師呢俾翻個空鏡俾大家。咁曉晴過嚟影呢套單位咧，主要因為佢呢套單位咧唔單止價錢平嚇，仲帶埋一個露台添。因為後台嘅話都有朋友就問我，有冇啲帶露台嘅一個單位啊？咁生蘭許呢邊嘅話都非常少帶露台㗎啦，得2樓先有。雖然呢個樓層唔係幾高嘅一個狀態啦，但係咧我哋一個樓間距係非常闊嘅，仲可以睇到我哋小區嘅園林，所以咧住起身咧都唔會話唔舒服，都係好舒服嘅一個狀態，都好扯風㗎嚇。咁目前呢套單位咧業主誠意出售嘅價位係25萬，可以買得到78方3房2廳1衛嘅格局，仲係一個全新更屋未入住過嘅一個狀態嘅。價位唔高，所以咧你想買一個帶露台嘅，有時候隔然中翻嚟度下假生活下嘅話，呢套單位都比較適合啲嘅。最重要啦，目前生蘭許呢邊嘅入住率咧都係算比較高嘅，我哋門口咧就可以直接滿足我哋嘅交通啦、配套啦、食飯呢啲所有嘅生活需求㗎啦。OK， 咁目前嘅話呢層單位嘅話咧，如果感興趣嘅朋友仔咧，都歡迎掃描上方二維碼，加我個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或者打電話俾曉晴，讓我過嚟睇樓啦。或者如果有其他感興趣嘅一個單位嘅話，都歡迎諮詢我哋嘅嚇。OK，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